蒂固嘅生命，亦都提到喺我哋嘅生命嘅信仰，喺我哋整個嘅信仰嘅裏邊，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範疇，我哋要不斷去學習、去成長㗎。而當你學習成長呢個過程嘅裏邊，其實你就係不斷喺呢啲唔同嘅範疇裏邊去扎緊根。我哋上一次睇過委身，咁我今日咧就會將個主題咧放喺順服啦。對一個基督徒嚟講，扎穩一個順服嘅根，其實都非常嘅重要㗎。我哋信耶穌唔係淨係為咗嚟去得平安啦、健康啦、有錢啦、平平安安、開開心心就算數㗎啦。神要我哋嘅生命喺順服嘅裏邊咧，亦都要有所學習㗎。剛才我哋讀呢段嘅經文，也許你會覺得特別係最後嘅一節經文裏邊，我哋喺傳福音或者喺初信栽培嘅時候咧，常常都會提到㗎。提到罪嘅工價就係死啊，所以咧你要快啲信耶穌，免得進入永恆嘅死亡。但係其實呢段嘅聖經咧，更加同我哋信咗耶穌嘅人咧係有好直接同埋重要嘅關係嘅喎。嗱，羅馬書係一本解釋救恩嘅書，解釋基督教信仰好重要嘅書。讀起上嚟咧，我哋常常都覺得咧好深奧難明，係因為裏邊咧有咗好多神學嘅一啲嘅基礎喺裏邊。而第六章呢段經文，我哋好熟悉嘅一節經文咧，就其中一句咧就係呢一節啦。每一次嘅洗禮聚會啊、浸禮啊，我哋都會提到噶。我哋一個基督信仰嘅生命，聖經裏邊講，我哋藉着洗禮歸入死，和他一同埋葬，原是叫我們嘅生命一舉一動都有一個新生嘅樣式。喺洗禮嘅時候、浸禮嘅時候，呢一句聖經常常咧嚟去指向浸禮嗰個嘅意義啊，話俾我哋聽，係藉着呢個嘅浸禮，你就好似浸咗落水裏邊死咗，然後當喺水裏邊出嚟嘅時候，就好似復活一樣，有一個新嘅生命。嗱，呢句嘅經文並不止於浸禮嘅一刻，佢係話俾我哋聽，從嗰一刻開始。其實從你信嘅一刻開始，你嘅生命就應該係咁嘅狀態，進入死亡，因着基督為我哋釘死，我哋要將我哋嘅舊我放進入死亡嘅裏邊，然後我哋要活出一個新生命嘅樣式。因此我哋嘅生命咧，信主開始，我哋嘅生命應該有一個嘅改變，而呢個改變我哋稱佢為一個新嘅生命。咁咩叫新生命呢？呢個生命有唔同噶。喺頭先主席同我哋讀出嚟嘅經文裏邊，唔知你有冇留意？裏邊有一啲嘅字眼，時態嘅字眼係反覆出現咗好幾次嘅，就係從前同埋現今。喺呢段剛才呢段嘅經文嘅裏邊出現咗好幾次，話俾我哋聽，我哋從前係點樣樣。現今係點樣？咁我哋從前係點樣啊？從前係經文裏邊有講噶，你可以咧繼續睇住嗰段嘅經文。16節話俾我哋聽，我哋從前係乜嘢啊？我哋係罪嘅奴僕，而家咧我哋係順命嘅奴僕。17同埋18節咧又話俾我哋聽，我哋從前咧作罪嘅奴僕。現今咧，我哋信服咗神所俾我哋嘅真理啊，所以咧，我哋從前係作罪嘅奴僕咧，而家喺18節裏邊講，我哋係從罪裏邊得釋放。以前喺罪嘅裏邊係奴僕，而家我哋喺罪嘅裏邊已經釋放咗出嚟啦，唔再俾罪綁住啦。但係咧，18節好清楚講嘅喎，我哋成為咗義嘅奴僕。我哋唔係自由自在，任我飛翔，任我放縱，但係我哋係成為咗義嘅奴僕。嗱，呢個從前同埋現今咧，
都有一種唔同嘅狀態嘅對比啊。譬如19節裏邊有咁講喎，我哋從前咧係獻俾不潔不義嚟去做奴僕噶，嗱，不潔不法嚟去做奴僕。咁而家咧，我哋係獻俾義作奴僕，做咗一個嘅對比，都係作奴僕喎。咁21節又講乜嘢咧？現今我哋睇翻以前嗰一啲叫做可羞恥嘅事，當日有啲咩果子？我哋回顧，而家我哋現今咧就從罪嘅裏邊得釋放，成為咗神嘅奴僕，就有成聖嘅果子啦。昔日有咩果子啊？羞恥嘅結局係死嘅。現今咧22節講，現今唔同咗啦。現今我哋有成聖嘅果子，結局係永生。從前嘅結局係死，現在嘅結局係永生。新生命帶俾我哋嘅有一個前後嘅對比，呢個對比截然不同。有從神而嚟嘅恩賜係神所賜嘅，永死係因為人在罪惡嘅裏邊，在不法不潔嘅當中。但係當我哋成為咗義嘅奴僕咧，我哋嘅結局有神所賜嘅永生。整段嘅經文話咗俾我哋聽，當我哋成為咗一個信靠主嘅人，我哋整個嘅生命有一個徹底嘅改變。而呢個嘅新嘅生命，讓我哋作為咗從罪嘅奴僕轉變咗成為義嘅奴僕。但係你有冇睇到兩個嘅轉變嘅裏邊有乜嘢係冇變嘅咧？前同後都有嘅，嗰兩隻字係一樣嘅。有冇睇到啊？奴僕。原來我嘅新生命，無論以前信主未信主以前，或者係我信主以後，原來不變嘅係一個身份。呢個身份，呢個角色係咩咧？係奴僕。你發覺喺講解呢個救恩嘅裏邊，原來我哋呢個身份從來冇變過嘅，係奴僕呢兩隻字。點解聖經用奴僕呢兩隻字嚟去解釋我哋嘅生命呢？奴僕嘅生命有咩特色？呢個係好關鍵㗎。咁乜嘢叫做奴僕呢？今時今日我哋嘅概念，可能我哋以為我屋企請嗰個工人姐姐，咪係奴僕咯。咁原來係咁嘅話咧，我哋就冇辦法去完全明白聖經裏邊所用呢個奴僕嘅字啦。點解聖經要用奴僕咧？因為奴僕喺當時嚟講咧，其實佢係完全等同於奴隸。奴隸提到奴隸，我諗你明白，佢同我哋今日所請嘅每個月你俾人工去聘用嘅工人係完全兩回事，明白嗎？奴隸同奴僕係完全嘅唔同，同我哋今日嘅工人係完全嘅唔同噶。咁聖經裏邊用嘅奴僕係等於奴隸，係 slave， 係賣身嘅。當時嘅年代係仍然有奴隸嘅制度，奴隸喺佢哋當時嘅觀念係好明顯，亦都好清楚明白嘅。作為一個奴隸，佢哋只有一個回應，就係佢哋要完完全全嘅信服、服從佢哋嘅主人，因為佢哋整個嘅生命都係屬於佢哋嘅主人嘅。因此喺講解我哋呢個新生命嘅時候咧，神就用咗奴僕，即係奴隸呢隻字嚟去演繹我哋呢個嘅新生命嘅特質。正因為我哋嘅生命唔單止係一個單單蒙恩嘅人得福氣得福氣喜樂平安，並不這樣簡單，還有深層嘅意義，就係話俾我哋聽，我哋從今開始，我哋就成為咗義嘅奴僕。因此呢一個進深一層嘅生命，就帶出咗一個我哋好重要學習嘅功課啦，就係順服。
正因為奴僕呢隻字就等同於當時奴隸呢個字嘅概念，因此奴隸嘅順服就成為咗一個新生命好重要去學習嘅一種生命嘅特質。咁究竟乜嘢係順服呢？對一個信主嘅人，一個新嘅屬靈嘅生命嘅裏邊，順服究竟係要學啲乜嘢呢？喺剛才嘅經文嘅裏邊，我哋咧會抽幾節重要嘅經文嚟去提㗎。17節嘅裏邊，頭先我哋剛才聽咗經文話感謝神，因為你們從前雖然作罪嘅奴僕，現今卻從心裏順服了所傳給你們道理嘅規範。嗱，喺呢一節嘅經文嘅裏邊就提醒我哋啊，作為一個信主嘅人，我哋其實呢個新生命係從咩開始嘅呢？就係從你心裏邊順服神嘅真理開始噶，係咪啊？嗱，當一個人去聽到福音嘅時候，佢可能你講你信耶穌咧，我都唔知，我都唔明，你覺得你好有道理啫。有啲人同你抗衡到底。但係亦都有一啲人一聽到嘅時候，哎呀，係啊，呢個神好愛我，我真係應該嚟去接受呢個救恩啊！我真係應該要悔改。有啲人係好謙卑、信服去接受福音嘅真理。你睇到兩者嘅心係好不一樣㗎，所以有啲人咧係好剛硬頑強嚟去抵抗福音，但係有啲人咧係好溫柔、好謙卑地去接受福音。呢個就係純心裏邊服唔服神呢個嘅真理。我哋信主就係從呢一度開始噶。你諗下，你係咪啊？以前你唔信好抗拒嘅時候啊，基督徒同你講乜嘢，你即係拗到底啊。但係當你嘅心一改變，係喎，我要認真諗下，係咪從你嘅心開始啊？係你嘅心裏邊開始放低你嘅救我嘅堅持，你服啦，你信服啊。咁所以咧，從心裏開始信服係好重要噶。我哋嘅新嘅生命嘅裏邊，原來一切嘅改變係從心裏邊去信服你聽到嘅真理而開始噶。但係唔係淨係開始嘅喎。喺我哋信主嘅過程嘅裏邊，我哋不斷聽好多、學習好多聖經嘅教導，而呢一個嘅過程嘅裏邊，我哋都要不斷去學習、去順服，從心用心裏邊嚟去順服神嘅話語，你嘅生命就會不斷嘅成長啦。正如喺以弗所書嘅裏邊講啊，我哋唔係只在眼前侍奉，像是討人喜歡，要像基督嘅僕人，從心裏遵行神嘅旨意。基督徒嘅生命點能夠成長呢？佢需要不斷學習順服。呢個順服就係你慢慢去聽到神嘅話語、神嘅旨意嘅時候，你從心裏邊去學習遵行神嘅話語，係讓我哋生命不斷成長好重要嘅一步嚟㗎。如果我哋聽到神嘅話語，聽到神嘅教導，聽到聖靈嘅聲音喺你裏邊去提醒，但係你卻唔願意去遵行咧，咁其實你所聽嘅一切咧，與你無關，因為佢並不能夠影響你嘅生命成長，影響你嘅生命改變啊。所以順服神嘅話語，從心底裏邊去遵行，切實遵行係非常重要噶。也許你認為係我遵唔遵行，邊個知啊？我一個禮拜翻嚟教會個零鐘，牧師都唔得閒理我啦。弟兄姊妹翻嚟見到咪吹下水幾句，閒談幾句 ，happy 就拜拜咁樣。邊個知我生命成唔成長呢？人哋唔知唔出奇，但係邊個知啊？你自己知，神都知。真正切實從心裏邊去順服嘅，
不要只在眼前。你唔係做俾人睇嘅。雖然呢度講侍奉，但侍奉個概念其實好闊啦，包括我哋對神嘅回應都係一個生命嘅侍奉。我哋唔係做俾人睇，我哋唔係討人喜歡，我哋要從心底裏邊去遵行神嘅旨意。你記唔記得喺約書亞記裏邊記載咗一件嘅事情？當以色列人神要去讓佢哋咧進入迦南地嘅時候，叫佢哋一齊嚟去攻打耶利哥城，有冇聽過啊？記得呢件事嗎？而攻打嘅方法係好特別㗎，唔係拿刀拿槍去打撐死㗎。神係吩咐佢哋，你哋圍繞呢個耶利哥城，每一日行一個圈，圍繞呢個耶利哥城，一粒聲都唔好出。唔好講嘢，行啫，每一日行一次，有冇印象啊？呢個聖經嘅記載，行幾多日啊？行6日。咁第7日呢？第7日行7次，對嗎？嗱，整個嘅事件裏邊呢，我哋會話，從今日嚟講啊，如果你話打仗嘅策略係咁樣嘅時候呢，好多人就可能會問：傻嘅，邊有人咁樣打仗㗎？呢個嘅吩咐，你要睇到聖經裏邊嘅記載，以色列人係一句都冇去問，冇去爭辯。神啊，點解要咁做啊？你咁奇怪嘅，唔係教我哋用咩策略要防守或者係進攻咩？點解你淨係叫我哋傻傻咁樣靜靜咁樣喺度行咧？冇人去問，但係佢哋去做，從心底裏邊去順服遵行。你係唔需要去問點解啊，都唔合理嘅。但係結果咧，你知道㗎，聖經記載，當佢哋圍繞呢個耶利哥城最後嘅一日行咗7次，神就吩咐佢哋大聲嗌，跟住成個耶利哥城牆就冧落嚟。呢個係神嘅方法，你好獨特嘅一個經歷。你唔需要去問點解，你去遵行，你遵行神嘅吩咐，你就見到神嘅作為。接下來下一件事係乜嘢呢？神有吩咐啊，呢個城嘅裏邊，你哋要攻取呢個城，但係裏邊嘅人口、財物、牲畜，任何嘅嘢都係不潔嘅，你哋唔可以攞。結果呢，有冇人攞？表面上冇人知嘅，直至到幾時啊？直至到神吩咐佢哋再攻取下一個城，叫做艾城嘅時候，就出事啦。哇！之前攻打耶利哥嘅時候好震撼噶嘛，係咪？諗住咁啊，下一個艾城都應該好容易、好輕易就可以獲勝噶啦。結果敗陣而逃，走夾唔唞啊！就係咁走，仲死咗好多人。發生咩事啊？佢哋好奇怪，之前咁容易咁神話咁去攻取就贏咗咯，點解今次去艾城唔得啊？佢哋就翻去問神啊，點解會咁樣？神話因為你哋當中有人做了不潔嘅事情，冇遵行我嘅吩咐。人以為靜靜雞做嗰個嘢冇人知啊，冇事啦。原來當中有個人，佢叫做亞干。當大家進入去攻打耶利哥城嘅時候，呢個人心裏邊有啲唔服，唔服乜嘢啊？哇！神明明嗰度咁多好嘢，你做乜吩咐我哋唔好去攞？呢個人睇到咩呢？睇到啲好靚嘅衣服，就攞咗一件示拿衣服。睇到啲錢，個城都冧落，啲人都死落，啲錢擺喺度冇人要嘛？咁唔好嘥啦，係咪啊？用得唔好嘥，咁佢就偷偷地攞咗200舍客勒銀紙哦，又攞咗一條咧重50舍客勒金紙哦。因為佢見到呢啲好嘢，個城被滅嘅時候，呢啲好嘢俾人劈喺度嘥啊，心裏邊覺得做咩唔攞咁笨？佢就靜靜雞攞咗，收埋咗呢啲。以為冇人知啊！大家都掛住攻打啦，邊度得閒理我啊？攞咁少嘢係咪？一件衫係咪好少啊？袋埋都唔覺啦，係咪？人以為裏邊靜靜雞做咗嘅嘢冇人知，冇事，但係事實上呢
你冇從心裏邊完完全全嘅遵行神嘅話語，神知道。表面功夫係冇用嘅，我哋唔係交功課。神要嘅係你徹底從心嘅裏邊順服遵行佢嘅話語。結果整個嘅戰爭，艾城攻取嘅呢個嘅戰爭，就因為亞干一個人犯錯，整場嘅戰爭就敗陣。神知道，所以神要求嘅係我哋唔係做俾人睇啊！你暗地裏順唔順服，神都知道。我哋嘅順服嘅學習唔係表面功夫，我哋唔係做俾人睇噶。神要我哋從心裏邊去順服真理。每一次我哋喺教會嘅裏邊都聽到好多唔同嘅教導提醒，我哋有冇徹底從心裏邊你去遵行呢？有啲弟兄姊妹佢咁樣去理解返教會嘅，昔日咧帶同我傳福音咧，唔係帶我信主，同我傳福音嘅人同我講咗好多叫我信耶穌。咁當時我都冇信耶穌嘅，未做呢個決定嘅。不過過後一段時間咧，唔見咗啦呢個人。然後後面我見到佢嘅時候，咦？點解咁耐唔見你翻嚟嘅？哦，我信主就得啦，都唔一定要翻教會嘅。嗱，呢個係佢嘅詮釋，唔係聖經嘅教導。你知道好多基督徒，有好些基督徒就係咁樣嚟去歪曲咗嚟去理解神嘅教導啊！但係明明聖經講噶嘛，你們不可停止聚會，你要一齊嘅嚟去聚集，彼此嘅勸勉，彼此嘅鼓勵，一齊嘅去敬拜。但係我哋卻用咗我哋自己嘅私意，我哋自己嘅喜好嚟去扭曲咗聖經嘅教導。嗱，其實唔止係咁樣噶，可能喺好多聖經嘅教導嘅上邊，譬如聚會係其中一樣啦，奉獻啦。奉獻啊！我都俾咗好多錢捐咗去做呢樣做嗰樣咯，我都冇咁多錢嚟去奉獻咯。又或者有啲人就會咁樣去解釋個奉獻嘅喎，11奉獻啊，等我交完租、交完呢個供款、交完好多好多嘅費用，剩翻之後再計1/10啦。咁唔係我邊有得咁多錢奉獻呢？咁。有啲弟兄姊妹咧咁去詮釋聖經教導我哋要11奉獻喎，咁其實亦都唔係聖經嘅教導嚟嘅喎，但係佢係按佢自己認為嘅嚟去做咗一個嘅解釋，未有完全徹底去跟從住聖經所指示、所教導嘅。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嘅喺遵行神嘅話語裏邊咧，好大嘅掙扎同埋學習。咁就係一個學習啦，我哋就要學習。有好多原來係可能唔係喺你嘅能力範圍裏邊，你要去學習嘅功課，正係因為咁嘅緣故，你先至要學習順服。就如果嗰啲係好輕易做到嘅嘢，其實你唔需要去學習順服嘅。我哋要學習嘅原因，正因為呢一樣嘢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係有困難，唔係話咁易就做到啦，所以我哋先至要去克服。同埋要學習順從。如果好輕易就做到嘅嘢，你根本唔需要去學習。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反思。我哋要從心裏邊切實去順服神嘅真理，先至能夠幫助我哋去克服我哋生命裏邊嘅困難。而每一次你去克服呢啲嘅困難，你克服你覺得嘅不可能，就係讓你順服嗰條根啊，扎得更深。順服嗰個根嚇，所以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嘅學習咯。咁究竟順服又代表住啲乜嘢咧？咁經文接落嚟咧就提到一樣嘢啦，即係同奉獻有關㗎。嗱，呢個奉獻咧唔係講錢嘅奉獻，係講緊生命嘅奉獻。啊，正如剛才提到㗎。奴僕就等同於奴隸，亦即係話佢係全個人都屬於咗佢嘅主人，全個人都屬於佢嘅主人，就等於佢整個嘅生命都已經獻咗俾佢嘅主人啦。
咁當時佢成為奴隸，可能係世襲，亦都可能因為當時佢需要錢所以咧被賣做奴隸。咁今日我哋信主，我哋係願意因着神嘅愛、神嘅救恩，願意將自己嘅生命完全嘅委身喺神嘅裏邊。呢個係一個生命嘅奉獻。我哋唔係因為錢，我哋賣咗自己俾主。我哋係因為神嘅愛，我哋願意將自己嘅生命完全委身於神。咁所以呢一個完全嘅委身咧，就係一個奉獻，係一個生命嘅奉獻。19節嗰度講：你們從前怎樣將肢體獻給不潔不法作奴僕，以至於不法。現今一個從前，一個現今現今也要照樣將肢體獻給義作奴僕。其實同樣一個動作㗎，都係獻，都係一個完完全全嘅奉獻。但係奉獻嘅對象改變咗啦，因為你已經有一個新嘅生命。以前獻俾不潔不法，而家獻俾主，獻俾義，獻俾聖潔。點樣講呢？喺聖經嘅裏邊，我哋睇到一個好明顯嘅一個生命嘅見證，有好明顯嘅扭轉。係邊個啊？使徒保羅。你認識佢嗎？使徒保羅喺佢未信主之前，佢係一個咩人啊？好人、衰人、惡人。佢係一個好努力逼迫基督徒嘅人。佢受到好好嘅教育，佢有好好嘅背景，但係佢卻係用佢嘅背景、用佢嘅知識、用佢嘅智慧，不斷嘅嚟去逼迫嗰啲話跟從神嘅人，即係基督徒去申請啲信啊、文函文件你信函拎佢嚟去拉嗰啲基督徒去坐監，甚至係以至於死啊！但係佢信咗主之後呢，佢認識咗喺大馬色路上被主光照之後，佢有冇改變啊？佢徹底嘅改變。但係佢嘅徹底改變係乜嘢啊？唔係停止，淨係停止於去迫害基督徒，唔係停喺嗰度好啦。咁我從今以後不再迫害基督徒啦，唔係停喺嗰度喎。佢哋仲有進一步嘅生命嘅改變。佢就係好努力地去將佢更新咗對救恩嘅認識，對神嘅認識，去話俾更多人嘅知道。咁所以咧，喺基督教嘅發展嘅裏邊，佢屬於第一個宣教士啊！佢喺歐洲嘅裏邊周圍嚟去傳揚福音，因為佢嘅生命徹底被改變，但係佢冇停止，因為佢以前獻俾嘅係佢自己嗰啲嘅法利賽嘅教條，係嗰啲壓迫基督徒嘅嗰種賣力佢將整個生命心思都係諗計仔點樣迫害基督徒，點樣去逼死佢哋好努力去做嗰樣嘢，好賣力去做嗰樣嘢，因為佢獻身做嗰樣嘢嘛。但係當佢認識咗主，認識咗救恩之後，佢完全嘅改變，佢唔再去做呢啲不法不義嘅事情，佢去講解救恩，去宣揚救恩，去將神嘅愛到處嘅宣揚，建立教會，栽培教會嘅領袖，栽培信徒，佢完全將佢自己嘅生命去呈獻俾主，委身喺呢個嘅福音，獻給義作奴僕。佢係神好偉大嘅奴僕嚟㗎，係咪啊？神嘅僕人使徒保羅，佢係呢個僕人，但係佢係獻俾義嘅僕人。到最後佢話乜嘢啊？當跑嘅路佢已經跑盡，當守嘅道佢已經守盡，當打嘅仗佢都打咗。咩意思啊？整個生命全人嘅獻盡俾呢個嘅福音，獻盡俾呢位嘅主，獻盡咗俾義作奴僕。聖經裏邊就有一個咁明顯嘅生命嘅見證啊！或許喺你身邊都有一啲咁樣嘅生命嘅見證。以前佢係未信主嘅時候，都好努力去做好多不法不義不潔嘅事情。
有一位姊妹咧，佢未信主嘅時候，佢做咩工作嘅咧？賣字啊，賣字你知係咩嗬？佢喺茶室裏邊不停咁寫咁幫你記低下你買乜嘢啊嘛。以前冇咁方便，冇手機噶嘛。以前拿本簿仔，拿支筆寫個。佢未信主嘅時候做呢啲嘅，信咗主咧，好特別咯。呢位姊妹信咗主之後咧，同樣拿住本簿，拿住支筆，就每喺教會見到新嘅朋友就寫，你咩名啊？你住邊度嘅？有咩為你代禱啊？寫，真㗎！佢做到而家80幾歲啦，開始停啦嚇，因為咧佢即係年紀大咗少少啦，咁啊有某啲嘢啦嚇，佢覺得要退落嚟啦。但係佢信咗主以嚟，佢就將佢以前係咁寫字嗰啲嘅技能啊，寫嘅技能啊轉變咗，另外一個服侍。你話係咪好偉大嘅服侍啊？又唔係執事，又唔係乜嘢喎？唔需要用你以前點樣委身去做一啲嘅嘢，你覺得好嘅嘢，今日佢將嗰個技能轉移咗喺教會嘅裏邊，佢可以做啲咩咧？啊，講嘅未必講得好叻，唱歌又未必唱得好叻。我以前寫嗰啲，我而家寫第二啲啦。我返教會嘅時候，佢都係咁捉住我。你叫咩名？你先生叫咩名？你住邊度？係咁寫，又寫晒我啲。有咩要為你代禱咁？好似記者訪問咁樣喎。好熱心嘅一個姊妹。以前獻俾不法不義不潔，而家獻俾義作奴僕。我哋嘅生命都可以㗎。你有咩嘅技能？有啲咩嘅特長？以前係做第二啲嘢嘅，今日你可以喺神嘅家嘅裏邊又做一啲乜嘢為主嚟去為呢個福音為義嚟去做咧？信服嘅意思，聖靈提醒你嘅時候，聖靈催促你要去做嘅時候，你完完全全嘅獻給義你去作奴僕。信服仲有一樣啦，就係你話，其實我都唔知喎，我又可能覺得自己做唔到喎。咁聖經咧提醒我哋啊，你可能唔知道，但係有一樣嘅提醒係一定會知道㗎。喺我哋要借用加拉太書5章16節至到23節嘅經文嘅一個嘅提醒。經文提到咧，我哋當順着聖靈而行，就會不放縱肉體嘅情慾。嗱，呢個肉體嘅情慾咧，唔係講緊嗰啲淨係講嗰啲我哋以為係講色情嗰啲情慾，唔係嗰啲情慾。呢度講嘅情慾係19、20同埋21節裏邊講嘅一啲好放蕩嘅行為或者情緒，包括乜嘢咧？邪術啊、拜偶像啊、仇恨啊、爭競啊、惱恨啊、結黨紛爭，嗰啲人為嘅人用自己嘅方法喺呢個世界嘅裏邊不斷去鬥爭而用嘅各樣嘅行為，或者一啲放縱自己嘅行為，譬如醉酒啊、發脾氣啊、鬧人啊、妒忌啊，呢一切都屬於呢一度提到嘅情慾。聖經就提醒我哋啦，當我哋生命改變，我哋有一個新嘅生命嘅時候，喺你成長嘅過程嘅裏邊，我唔知喎，好似搖風擺柳都唔知應該點樣喎。你唔知唔緊要，有一個聖靈喺你嘅生命嘅裏邊。自從你信主，聖靈就進入你嘅生命嘅裏邊。只要你順着聖靈而行 ，walk by the Spirit，walk by， 同你一齊行啊！你唔知唔緊要係咪啊？就好似有啲失明人士，佢睇唔到路嘅時候，有一個導航嘅。有啲地方啊，佢可能冇朋友或者家人伴同佢可以行嘅。你聽過導盲犬啊？係咪？佢就可以帶佢去行啊嘛。佢睇唔到路喎，有個導航嘅領佢行嘅，佢咪可以好安全去到佢要去嘅地方咯。同樣喺我哋屬靈生命嘅追求裏邊，有時我哋都覺得條路點行好咧？究竟邊樣啱邊樣錯咧？好似唔知道喎。你要留心聖靈喺你生命裏邊嘅聲音啊，其實佢與你同行嘅，所以你要留意呢個聖靈嘅聲音，並且要順着聖靈而行。聖靈係聖靈，自從你信主就已經喺你生命嘅裏邊。你決志接受耶穌嘅時候，你裏邊就有聖靈，有冇啊？
咁你有冇留心過聖靈嘅聲音呢？聖靈嘅聲音呢，好溫柔嘅，你要安靜落嚟，你要安靜落嚟，你會留意到聖靈俾你嘅提醒，無論係提醒，無論係責備，無論係鼓勵，無論係安慰，你要順着呢個聖靈嘅聲音，並且你要靠着呢個聖靈嚟去行事。所以聖經話：我們若是靠聖靈得生，就係你信主嗰一刻，你係靠着聖靈得生。聖靈催促你啊！呢個神好愛你啊！你接受佢啦，你接受佢啦，你舉手啦，呼召嘅時候你回應啦。呢個就係靠着聖靈得生啊！當日催促你嚟去接受呢一個福音，領受呢一份愛同救恩嘅嗰個聖靈，你信咗主之後，你要繼續靠着聖靈行事啊！所以英文嘅翻譯其實好好㗎 ，walk by the Spirit，live by the Spirit。live 係幾耐啊 ？walk by，live by 係一個時段嚟㗎，唔係淨係信主嗰一個 moment 嗰一刻，我先至係接受聖靈嗰個催促提醒。喺你行呢個人生路嘅時候，喺你呢個人生仍然活着嘅呢個階段，你記住與聖靈同行，當靠聖靈行事。我中意最後嗰個翻譯 ，step with， 每一步都係與聖靈同行，你嘅生命就不一樣。點解咁講呢？因為喺加拉太書呢段經文裏邊有兩節我哋好熟悉嘅經文㗎。正因為你願意順着聖靈而行，你願意靠聖靈而行，聖靈喺你就讓你喺生命結出果子。呢個果子你熟悉嗎？我哋都背得好熟㗎。聖靈嘅果子係你整個嘅生命，聖靈嘅果子係一個，嗰個就係你，係你全人嘅生命。喺呢個生命嘅裏邊有唔同嘅特質，包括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呢啲都係生命果子嘅特質。我哋講我哋要向下扎根，我哋要向上成長，結出咁多唔同嘅生命嘅果子嘅特質嚟。點結啊？加拉太書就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只要你願意順着聖靈，你就能夠可以結出呢啲嘅果子。翻嚟羅馬書6章最後一節嘅經文23節，但現今你們既從罪了得釋放了，作了神的奴僕，有成聖嘅果子啊！剛才加拉太書裏邊其中一堆唔止咁少嚇，其中一啲就係聖靈成聖嘅果子。我哋嘅生命要順服，就自然能夠結出呢啲嘅果子嚟。我都提過，其實唔止咁少，仲有好多，亦都唔止我寫嘅呢度咁少。唔知你嘅生命裏邊結出啲咩果子？又或者你喺邊一方面仍需要努力嚟去結果子？喺我初信嘅時候咧，我靈修咧就會睇一本嘅書，好熟噶，大家應該叫做《天路歷程》。唔知你有冇睇過啦？咁咧幾十年前嘅基督徒咧就常常都睇嘅靈修嘅時候，而家就少咗啦。天路歷程其實每一日一篇嘅短文章，咁有一篇咧係我印象好深㗎。佢就提到啊，有兩個姊妹去信咗主啦，唔係兩姊妹啊，兩個教會嘅姊妹，佢哋信咗主一段嘅時間。咁有一個陌生嘅牧者咧，就認識呢兩個姊妹喎。咁佢就分別認識咗呢兩個姊妹嘅時候咧，就同佢哋傾偈咧，了解下佢哋嗰個生命嘅情況啦。咁結果咧，佢就發現啦，有一個姊妹佢嘅生命係好成長、好成熟、好委身、好熱心嘅。咁佢心咪諗咯喎，呢個姊妹梗係返咗教會咧，起碼都10年8年啦，有好多嘅經歷啊，好多嘅學習，所以佢咁成長啦。另外嗰個咧就好似係普普通通啦。不冷不熱啦，平平淡淡啦，都有嚟聚會下啦咁。咁佢就以為呢個聚會呢個姊妹咧，梗係初信嘅姊妹啦咁。結果同佢哋傾偈之後，發現唔係喎，原來嗰個冷冷淡淡嘅姊妹咧，
佢已經喺教會好多年嘅啦，信咗主好多年嘅啦，不過就係咁樣咯。而嗰個點解咁唔同嘅咧？再同佢傾偈嘅時候，發覺原來佢只係信咗主3個月嘅啫喎。3個月唔係啊嘛？你唔好呃我啊！3個月咁點解？但係你嘅生命完全唔似喎。原來最關鍵嘅係乜嘢咧？就係呢個嘅姊妹，呢個初信嘅姊妹，從佢信主開始，佢就學習去留意去聽聖靈喺佢裏邊嘅聲音。聖靈提醒佢乜嘢，佢就去做；聖靈禁止佢乜嘢，佢就唔敢去做。佢不斷喺呢個聖靈嘅聲音嘅底下去學習信服，佢嘅生命成長得好快，好似一個好成熟嘅基督徒。當然佢知道自己仲有好多要去學習，但係從人嘅眼光外在去睇起上嚟，生命好不一樣。原因就係因為喺呢個過程嘅裏邊，佢不斷願意學習去信服。我哋話我哋要學習，我哋嘅目標，我哋要向下扎根，我哋嘅生命要向上成長。點樣先能夠真真正正嘅成長呢？唔在於你一定要參加好多嘅聚會，參加好多嘅課程，更重要嘅就係每天每時每刻嘅裏邊，你有冇真正謙卑地信服聖靈喺你生命嘅工作呢？無論佢嘅提醒、佢嘅指示、佢嘅催促、佢嘅責備，你有冇信服落嚟？慢慢藉着呢個信服，讓你嘅生命去成長。你又甘唔甘心從心底裏邊真正嘅去信服，信靠呢位嘅主，信服聖靈嘅引導。求主幫助我哋一齊祈禱。親愛的主，我哋知道我哋嘅生命好有限。我哋嘅生命亦都有好多嘅過去，成為咗我哋好似好多嘅捆綁，讓我哋冇辦法嚟去脫離，冇辦法嚟去超越我哋自己嘅舊嘅老我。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幫助我哋真真正正徹底真心願意放低自己，信服聖靈每一個嘅聲音，以致我哋嘅生命能夠每一次透過你嘅提醒，透過你嘅激勵，透過你嘅催促，我哋嘅生命能夠不斷嘅邁進一步，以致我哋嘅生命能夠天天嘅成長。主，我哋好願意再一次將自己嘅生命交託喺你嘅手中，求你幫助我哋，幫助我哋跨越我哋一切嘅軟弱，能夠順服喺你嘅引導當中。願主憐憫我哋，聽我哋喺你面前嘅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